學者往往會透過了解歷史嘅大事、政策嘅改變、制度嘅變遷，去了解我哋嘅過去。其實重新認識人同自然界嘅關係，對我哋了解歷史亦都有相當嘅幫助。今堂我哋請嚟嶺南大學嘅陳嘉怡博士，為我哋分析過去100年香港人同狗隻嘅相處關係，以及個中意。咁我哋睇香港嘅歷史嘅時候咧，作為一個城市，我哋經常都係會睇人同埋人之間嘅關係啦。但係我哋忽略咗咧，就係人同埋大自然啦，同埋人同埋動物咧嗰個互動裏邊咧，其實都係睇到香港作為一個社會裏邊嘅一啲人同人之間啊，同埋人同物之間嘅一啲界線同埋複雜性嘅。咁呢個就可以從香港嘅城市裏邊嘅一啲空間就可以睇到啦，例如有公園啦、動物園啦。但係從呢一啲嘅空間裏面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即係除咗香港係一個即係好豐富係人同動物係好有交流嘅一個空間同埋城市之外咧，亦都可以俾我哋重新去諗，就係喺一個不斷進步嘅城市裏邊咧，其實我哋同動物嘅關係咧係有冇改善，抑或呢個其實係越嚟越退步咁樣咧？如果講就係人，其實我哋成日講動物嘅福利，但係其實呢個係幾時開始嘅咧？如果我哋睇翻喺香港嘅好多討論裏邊咧，其實係好少會講到動物嘅福利嘅喎，喺嗰段時間。咁香港呢個城市裏邊咧，我哋就試過好多次啦，就係會用動物去到豐富人嘅生活咯。咁有一個例子就係賽狗場。咁雖然香港咧就冇澳門咁樣一樣就出現過賽狗場啦，但係原來係有3次咧係有3個唔同嘅組織就提議過要搞呢個賽狗場嘅。咁第一次就係1947年啦，咁就係有一笪地咧就係之前係有一個商人嘅爪哇嚟香港嘅，就叫郭春秧啦。咁郭春秧嘅後人咧就係交咗一個建議書俾政府啦，就係想起一個賽狗場嘅。咁呢個賽狗場就係一個 Athletes Club 啦，咁就逢星期2、星期5同埋星期6咧就會有賽狗嘅一啲嘅比賽咁樣啦，但係最終咧就係失敗咗嘅。第二次就係因為1963年咧，就係澳門就起咗佢嘅日源嘅賽狗場啦，咁所以就係好多香港人，大概係有90% 嘅去睇同埋去賭錢嘅人，其實係香港人嚟嘅。咁所以就喺64年咧，就係有一啲商人亦都再提議，就係不如就搞翻個賽狗場啦。即係點解要啲香港人就將啲錢留晒去澳門，而唔將佢留低喺香港咁樣咧？但係第二次亦都係失敗咗啦。咁因為當時嘅一啲街坊福利會或者係街坊組織嘅阿頭咧，就係覺得好多嘅人已經係過大海去賭錢啦，已經神不守舍。咁我哋仲喺香港搞，咁會影響佢哋嘅工作嘅表現咁樣啦。咁所以就取消咗個念頭啦。咁第3次咧就係喺1967年嘅時候咧，咁就係呢單嘢比較大單啦，因為佢係鄉議局嘅陳日新。佢就提出就係要搞一個賽狗場咁樣啦。佢就話可以喺梅窩啦，或者係東涌啦，或者係南丫島呢3個地方啦。佢就預計1年其實可以賺到1億嘅港元嘅。咁佢就話有101個方法可以使到呢筆錢啦。每90日就可以起一間小學，每1年就可以起一間醫院啦，可以起好多嘅廉價嘅飯堂啊，俾啲新界嘅人去享受啊咁樣。咁有一啲人就開始就寫信去報紙嗰度啦，就係覺得有啲就支持嘅，點解可以賭馬，但係就唔可以賭賽狗呢？但係香港嘅大部分嘅中文嘅報紙咧，嗰陣時就反對嘅，咁佢哋就覺得係會造成社會不良嘅風氣啦，即係啲人就會淨係掛住賭錢啦，因為已經好多人成日去澳門賭錢，咁樣做落去，新界可能就會出現好多嘅非法嘅一啲活動啦，咁所以最後亦都係因為咁樣，咁政府喺過咗67嘅暴動之後咧，咁大概都要去到68年嘅時候啦，咁佢哋就決定，佢哋就出嚟宣佈就話我哋唔會再考慮就係合法化任何嘅賭博啦，嗰陣時係。咁但係喺3次嘅想成立賽狗場嘅經驗嚟睇咧，其實真係冇人係討論過啲狗嘅問題啦。喺嗰陣時，其實全世界，尤其係喺澳門，係已經出現咗好多係虐待啲狗啊嘅一啲情況嘅。但係喺嗰啲討論之中咧，喺香港嘅討論之中咧，係好少會見到係有人係會講動物嘅福利啊，或者係啲狗喺邊度買翻嚟啊，係會喺邊度住，係點樣照顧佢哋啊。咁呢啲就係冇提及到嘅。喺戰後嘅香港咧，亦都有一啲人咧就係嘗試係利用鬥狗咧去豐富自己嘅生活嘅。咁鬥狗其實就係好早喺羅馬帝國
國嘅時候咧，就係啲競技場啊、戰場啊，都會見到一啲 English Mastiff 嘅狗，就係喺度打緊，係啦。但係之後咧，喺20世紀初咧，喺東亞嘅地方咧，鬥狗其實亦都係唔係罕見嘅，即係例如喺日本啦，佢哋有一隻狗叫 Tosa Inu，咁佢哋就係為咗去鬥狗呢個活動而去將佢 breed 出嚟嘅。但係要傳到去香港同埋澳門咧，就要喺戰後大概係50、60年代嘅時候先至出現嘅嚇。咁喺澳門咧，同埋香港有一個係比較相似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係中產。都係華人嘅中產人士嘅玩意嚟嘅。咁點解呢？因為要養一隻狗呢，就係通常係沙皮狗啦、鬆獅狗啦，或者係藏獒嘅，係啦。咁要養一隻呢啲狗呢，要買就需要大概係3000蚊啦。但係你要養呢，就係好麻煩嘅，因為你每日要有3個鐘頭同佢做運動，咁一起身呢，就要同佢去爬斜坡啦。咁有時就會俾一啲生嘅動物佢，例如小兔仔，就等佢中意食啲血嘅味道，中意做啲血嘅味道，咁就一出場咁就會有嗰種即係英文我哋會話 thirst for blood 咁樣啦。喺香港同埋澳門呢，鬥狗其實就唔合法嘅。所以喺澳門咧，佢就會突然間出現，例如係大三巴後邊嘅一啲係比較荒廢嘅地方咁樣嘅。咁就唔會一早通知啲人係幾多點，係可能係去到差唔多比賽啦咁樣，跟住先係慢慢就係通知一啲人，就係或者有啲人經過就去睇咁樣啦。咁通常就會有賭博嘅成分啦。咁喺香港咧都係差唔多嘅。咁香港新界啊、九龍啊同埋港島咧，其實都有出現過鬥狗嘅喎，甚至乎喺香港係喺銅鑼灣係好旺嘅地方咧，亦都係出現過鬥狗嘅喎。其實咁通常會做啲咩咧？咁主人咧就會通常就坐住架好靚嘅車喺出邊，佢哋就會用一塊布去冚住。咁佢哋就會喺一架車嗰度就坐等住，然後就慢慢入場嘅時候咧，佢哋啲 camera 已經 set 好晒㗎啦，即係要影住佢哋入場，影住佢哋全程嘅打鬥嘅過程咁樣啦。咁跟住主人通常就會賭，係啦。就賭大概係2萬蚊嘅。咁喺香港出現嘅另外一種就係利用狗去娛樂人嘅生活咧，就係功夫狗啦。咁呢個可能係香港獨有嘅一種狗啦。呢個就係因為70年代咧，就係李小龍就好紅啦。咁可能係邵氏嗰啲功夫電影咁樣。咁嗰陣就出現咗一個功夫潮喺香港啦。咁所以亦都有一啲人就覺得，如果有功夫潮，咁就應該係有功夫狗嘅。咁嗰陣就可以用15,000蚊咧，就買到一隻功夫狗。咁可以諗下，就係嗰陣啲人可能平均嘅一個月嘅糧就係2000或者3000蚊咁樣啦嚇。咁所以可以買到一隻功夫狗都要儲好多錢，同埋都係要中產階級嘅人先至有嘅。咁功夫狗會做到啲咩咧？咁嗰啲廣告就聲稱佢就可以好打得嘅，好似李小龍咁打得嘅。咁佢就係可以保護到你啦，你需要佢攻擊邊個，佢就會去攻擊邊個咁樣嘅。但係咧，如果唔夠錢買功夫狗咧，就唔緊要嘅，自己有隻狗咧，可以送佢去功夫學院咯。咁就係3900蚊啦。咁當日就係講緊係要先讀2個月，一個叫做 obedience trial。咁如果佢係真係可以聽人哋講嘅，咁又有一個 potential 咁樣啦，咁就可以。之後就去讀就係做功夫狗啦，咁就係會學到啲咩咧？佢就話係一個自由搏擊嘅一個方法，係之後咧佢就可能可以做到功夫片裏邊嘅演員啦，可以去啲工廠大廈嗰度就可以做到保安啦，亦都係可以做一啲有錢人嘅保鏢咁樣嘅。咁從跑狗啦、賽狗啦同埋鬥狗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睇到喺當時嘅一啲討論裏邊咧。香港人係好少係去提及到係狗嘅福利嘅，咁鬥狗就有少少係複雜啦，因為個主人其實係好錫佢隻狗㗎，但係佢亦都會放佢落去就係去被咬啦，或者甚至乎有時係會死亡咁樣啦。咁所以從呢啲活動其實係可以睇到人同埋動物嘅嗰個關係係有幾咁複雜咁樣嘅。咁同時呢2個活動亦都可以俾我哋睇到就係香港係出現咗好多嘅 race 同埋 class 嘅一啲界限咁樣啦。咁我哋下一節咧，我就會講就係透過英式或者係歐洲式嘅 dog show 咧，我哋點樣可以睇到呢一條界限嘅。